度係製奶蓋啦，咁呢度係出風位啦。咁呢個就負責帶啲風量，決定啲風量幾多嘅。咁呢度我負責製動嘅。咁你可以見到上面同下邊都係已經鋪滿晒水層。咁我哋會做嘅就係接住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下邊嘅水庫。啱好多垃圾出咗嚟㗎嘛，所以等下要洗埋個水管，再沖埋個水管。會龍嗰邊嘅。